唔知你知唔知咧？呢幾十年我一直覺得自己係一個運氣好差嘅人，直到我識咗你之後咧，我終於知道點解。原來係因為我將之前30幾年嘅運氣咧用晒嚟結識你嘅。我哋相遇嘅時候，其實大家都經歷緊人生之中比較艱難嘅一段日子啦。各自好似都放低咗以前嘅一啲計劃同埋諗法。正正因為咁咧，我更加覺得呢個係緣分啦，令我哋喺嗰個時候遇上咗大家。我知自己唔係一個完美嘅人啦，有時會唔小心激嬲你，又唔細心，又唔體貼。但我可以好肯定，喺我心入邊，冇人係可以取代你嘅。我哋周不時都會提大家世上冇完美嘅人，事實上我亦唔需要一個完美嘅伴侶，因為我只需要一個最適合我自己嘅人，而你正正就係嗰個人，非你莫屬。我知道你成日會擔心好多樣嘢，好多嘢會放喺心入邊，擔心未來，擔心自己做得唔夠好，但我想你放心，無論有咩事，我都會第一時間企喺你身邊，唔理天大地大，唔理世界幾亂，你都唔需要一個人去面對，因為有我，你唔會孤單。你曾經同我講，人生其中一件最開心嘅事，一定係可以同我一齊。對於我嚟講，我先係最幸福嗰個。好感激你當初嘅堅持，你令我遇上到屬於自己嘅 The One。你就係可以依靠嘅人，想同你過一輩子嘅生活。如果有得揀咧，我都一樣願意用咗咁多年之前嘅運氣咧，只係為咗結識你嘅啫。因為我中意你嘅程度係超越一切。今日喺你面前，我好想同你講，我用餘生去愛你，去陪伴你。請你俾呢個機會我。等可以一生一世都證明我嘅生命已是屬於你。以後無論順境逆境，我都會陪伴住你，同你一齊享受生活嘅甜酸苦辣。我真係好期待同你將來嘅日子，希望你都係。I love you。